大家好，歡迎收聽小李飛刀。已經好耐冇開麥同大家分享故事啦。適逢踏入10月，所以好想開個麥同大家分享一啲神秘而又有地方背景嘅主題——萬聖節。每逢10月一嚟到，喺美國嘅每一個角落都會有南瓜啊、骷髏骨頭啊、蜘蛛網嘅裝飾。而我哋住喺波士頓呢個城市，除咗有好多出名嘅大學之外，其實你知唔知我哋有好多靈異嘅傳說㗎？而我自己就特別鍾意10月呢個月份，除咗可以着返啲舒服啲嘅 hoodie 之外，仲係因為呢個季節係 New England 最靚嘅時候，啲樹葉開始慢慢轉色，由綠色變黃色變橙色變紅色，而成個波士頓嘅周圍呢，就好似鋪滿一層金紅色嘅地氈咁樣，再加上夜晚嗰陣時有啲微微嘅冷風，又唔係太凍又唔係太熱啦，真係好有 Halloween 嘅氣氛。今集除咗會講下波士頓嘅靈異傳說之外，唔知大家又知唔知萬聖節係點樣嚟嘅呢？其實萬聖節 Halloween 並唔係美國原創嘅節日，而佢嘅起源就要追溯到幾千年前，喺歐洲嘅古凱爾特人節日 Samhain。呢個節日代表夏日嘅結束，冬天嘅開始。以前啲人就相信10月31號呢一晚係在生嘅人同埋死者之間嘅界線會變得好薄好薄，而亡靈就會返返嚟人間。咦？點解聽落咁似 Disney 嗰套 Coco 講墨西哥嘅亡靈節嘅 ？Anyway， 啲人為咗避免俾邪靈揾到，所以佢哋會着埋啲奇奇怪怪嘅服裝，再化埋個嚇鬼妝。所以基本上啲人扮鬼扮馬，其實原來係保護緊自己。後來基督教將呢個節日融合成為 All Hallows Eve，即係萬聖夜，之後再簡化變成 Halloween。不過我都有親戚係基督徒，佢哋嘅小朋友由細到大都被禁止參與任何有關於萬聖節嘅活動。不過比較好彩嘅係，我哋住喺一個相對地比較溫和嘅城市，所以就算佢哋唔派糖俾小朋友，唔參與都好，都未曾遇過比較頑皮嘅小朋友向佢哋掟雞蛋。其實另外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傳說 Jack-O-Lantern， 大家又知唔知道點解萬聖節會擺咁多南瓜燈呢？故事就要追溯返去愛爾蘭嘅民間傳說。好耐之前有個人叫做 Stinky Jack， 而呢個傳說最早唔係用南瓜嘅，而係用蘿蔔嚟整㗎。Stinky Jack 佢係一個又貪心又鍾意呃人嘅農夫。有一日佢居然呃咗魔鬼。話說 Jack 有一晚就同魔鬼飲酒啦，但係佢又唔想俾錢喎，咁就提議魔鬼：喂，不如你變成一個硬幣，俾個 bartender 嚟俾錢啦。咁魔鬼咧就好傻咁樣照做喎。結果阿 Jack 一手就捉住個硬幣，放佢入佢個褲袋入邊，而裏邊竟然仲有一個十字架。就係咁樣，魔鬼就被困住咗，出唔到嚟啦。但係後來 Jack 咧就放走佢喎。但係佢有一個要求，就係要求魔鬼7年之內都唔可以攞佢條命。7年好快過去，魔鬼再次出現，而阿 Jack 咧又再次用計仔呃多次嘅魔鬼。佢就話啦：喂，魔鬼，不如你爬上樹上面摘個蘋果落嚟啊！但係佢點都估唔到，原來阿 Jack 一早已經喺枝樹枝上邊刻咗個十字，而魔鬼咧又再次被困啦。Jack 又再次放走佢。但係佢今次嘅要求就係要求魔鬼永遠都唔可以攞佢嘅靈魂。結果阿 Jack 死咗之後，天堂都唔收佢，因為佢真係太衰格啦。而地獄又唔收佢，因為魔鬼唔可以攞佢嘅靈魂啊嘛。咁佢咧就變咗做一個無主孤魂，而手上邊淨係拎住魔鬼俾佢嘅一小塊燃燒緊嘅炭火。之後佢就揾咗個蘿蔔挖空咗入邊，就放落一啲燒緊嘅炭火入去，照明佢嘅路啦。所以之後佢就變成咗 Jack of the Lantern。後來呢個傳說傳咗去美國，而當時美國係冇乜蘿蔔，但係就有好多南瓜，所以啲人就開始用南瓜嚟整 Jack-O-Lantern， 慢慢就變成今日我哋見到嗰啲丟晒花嘅南瓜燈，有啲有啲笑嘅樣啦，又有啲好驚嘅樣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化行裝去 trick or treat 呢？我記得8年級嘅時候，啱啱嚟到美國，我心諗哇，終於可以感受一下萬聖節。
逐家逐戶拍門去攞糖，但係奈何其實8年級呢個年紀有少少尷尬，加上同我同行嘅同學有一個女仔真係好高好高，起碼170以上，而我就好記得去到有一間屋，係一個老婆婆應門，佢手上邊捧住一大堆糖，通常啲人呢就會放喺個門出邊俾啲小朋友自己攞嘅，所以有陣時你會可能見到啲片。有啲可能比較貪心嘅小朋友或者家長，佢哋會成個碗拎晒所有糖。去到最尾個婆婆就同我哋講：Oh, you can take one piece。然後我哋3個你眼望我眼，OK, thank you, Happy Halloween。反而依家長大咗之後，就開始咗留意同埋欣賞下揸車時候會經過嘅屋。佢哋好多時都會喺自己嘅前院放一啲萬聖節嘅裝飾。有啲人真係好有心機，放晒煙霧，有晒聲效嘅場景，真係好有喜感。而我亦都遇過一啲好熱衷 Halloween 嘅鄰居，直情會喺自己嘅 neighborhood 嘅 Facebook page 上邊講得明佢嘅地址喺邊度，幾多點會有一個 Halloween 燈嘅 show，而啲小朋友真係睇得好開心㗎。講起萬聖節，喺美國特別係 New England 地區嘅，就一定會諗起 Salem 呢個地方。Salem 呢個位於波士頓北面大概40分鐘車程嘅小鎮，因為係1692年嘅 Salem Witch Trial 女巫的審判而聞名。當年有超過200個人被指控係女巫，其中19個人被處以絞刑，仲有一位老人家被石頭砸死。其實原因好多時都好荒謬。有幾個女仔聲稱被女巫控制咗，佢哋就開始指控其他人。有啲人可能佢嘅行為比較怪異，有啲係因為被鄰居妒忌，有啲又可能只不過係俾人話佢見到佢喺夜晚嘅時候同隻貓講嘢。嗰陣時嘅社會氣氛非常之緊張，其實同而家都差唔多。而且當時仲未係美國嘅西林呢個小鎮，係一個清教徒嘅社會，所以佢嘅宗教氣氛非常之保守，亦都非常之嚴厲。任何唔合群嘅人都會被懷疑係被邪靈附身，只可以話當年嘅女巫的審判係人性嘅恐懼同埋偏見而所引發起嘅一場悲劇。而今時今日嘅 Salem 就完全唔同啦，成個鎮都係以女巫嚟做主題，有 Witch Museum 啊，有鬼屋 tour 啊，而成個10月就好似人哋 Carnival 咁樣，有嘢食，有 Farmers Market。有好多用女巫做主題嘅紀念品可以買。如果大家有興趣，其實可以 search 下係 Salem 警察制服上面嘅襟章嘅 logo。其實係有個女巫坐住支飛天掃把嘅樣。其實美國好得意，所有任何警察嘅紀念品以 Salem 為例，呢啲用女巫做主題嘅襟章都可以喺網上邊購買，價錢亦都好合理，大概都係美金8至10蚊。而值得一提嘅係喺 Salem Downtown 附近嘅 Salem District Court 入邊，佢哋收藏咗一份當時 Salem Witch Trial 嘅手寫法院資料。大家有興趣又可以入去 Salem District Court 入邊嘅 Law Library 參觀一下。如果你有睇過迪士尼經典電影 Hocus Pocus， 就一定會對 Salem 有一定嘅印象。佢嘅第一集係1993年上映，講3個被復活嘅女巫姊妹 Sanderson Sister喺萬聖節夜復活出嚟搞震，就係因為咁有 Disney 嘅加持，而令到 Salem 變成一個女巫同埋萬聖節掛鈎嘅代名詞。所以每年10月，成個 city 都會被充滿萬聖節嘅活動包圍住，有遊行啊、鬼屋啊、塔羅占卜啊，甚至有呢個 Hocus Pocus 嘅 tour 俾佢哋嘅 fans 行晒所有拍攝地點。甚至有啲歐洲嘅 fans 係已經早半年已經買晒機票同埋酒店房，因為佢哋一定要親身飛過嚟 Massachusetts 感受一下 Salem 嘅萬聖節氣氛。我哋講咗咁多關於萬聖節嘅由來，又係時候講下波士頓嘅鬼故事。第一個故事係發生喺 Armley Parker House Hotel。呢間酒店係位於波士頓 Downtown 市中心，喺 Tremont Street 附近。佢係全波士頓最古老、最有名氣嘅酒店之一，開業超過150年。唔單止有非常有歷史嘅建築，而且仲係美國最多鬧鬼傳聞嘅酒店之一。首先，我哋講下佢嘅創辦人 Harvey Parker，
佢出生於1805年，係美國緬因州人。佢年輕嘅時候都係喺法國巴黎同埋明兩邊走，而喺1825年嘅時候就搬咗去波士頓。佢原本都只不過係喺波士頓本地工作嘅年輕餐飲業學徒，但因為非常有商業頭腦，同埋佢係一個好好先生，人都非常之和善，所以佢慢慢累積到一啲人脈同埋財富。喺1847年嘅時候，Mr. Parker 喺波士頓市中心開咗間 Parker House Hotel， 最初都只不過係餐館兼旅館，之後仲成為咗高級名流嘅聚腳點。Mr. Parker 非常注重服務，同埋有好多好創新嘅 idea， 例如引入當時最先進嘅餐飲設備，仲推出埋套餐 prefix menu 嘅概念。不得不提嘅係佢仲推出埋 Boston Cream Pie 同埋 Parker House Roll， 到今日都仲係美國經典嘅甜品之一。Mr. Parker 嘅性格十分之親民，而 Parker House Hotel 嘅酒店文化就好似佢本人一樣嚴謹，但係對客人非常之周到。雖然喺1873年嘅時候，80歲嘅 Mr. Parker 過身，但係酒店仍然保持住佢創立嘅 high standard。亦有傳聞話 Mr. Parker 死後，佢仍然守護住酒店嘅生意。亦有人聲稱午夜過後會見到佢身穿舊年代嘅西裝，行嚟行去，好似巡視生意咁樣。有人半夜會聽到有人敲門，但係開門嘅時候又冇人喺度。有時個 lift 仲會自己開，冇人撳仲會自己識上落，都係呢啲基本嘢啦。仲有啲客人會話房間入邊嘅鏡會突然起霧，有啲房會傳出笑聲或者講嘢嘅聲音。check in 嘅時候，但冇人入住嘅。最出名多次發生嘅就喺10樓同埋3樓。10樓據聞係 Mr. Parker 嘅靈魂經常出現嘅地方。有負責清潔嘅員工話做緊嘢嘅時候會感覺到有人喺佢背後望住佢。而3樓就係以前 Charles Dickens 狄更斯住過嘅樓層。佢當年就係喺度練習 A Christmas Carol 嘅公開朗讀。有傳聞話夜晚仍然會聽到 Charles Dickens 自己自言自語，好似喺度練緊講稿咁樣。亦有網友試過住呢度，佢話半夜感覺床邊好似有人坐低，但係擰轉身又見唔到有任何人。最恐怖嘅係乜嘢？佢第二朝同個職員講，而對方就笑住同佢話：Oh, that happens sometimes。第二個故事發生於 Boston Common。Boston Common 係美國最古老嘅公園，但係邊個會估到其實佢以前係一個公開處決嘅場地。喺17至18世紀期間，喺呢個吊死過好多罪犯，甚至有女巫。係啊，有關女巫嘅事啊。傳說話夜晚經過某啲位，你會聽到有腳鏈聲，有時仲會見到霧入邊有人，但係行近去望下又會消失咗。亦有警察講過，佢哋夜晚巡邏嘅時候，見到有一個女人着長裙。當佢哋以為係遊客蕩失路嘅時候，諗住行埋去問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幫忙，結果轉一轉眼就唔見咗人啦。而其中最出名嘅就係掛樹之靈。話說以前有一個被誣告嘅無辜人喺 Boston Common 俾人吊死，所以而家每逢有大霧或者有風聲特別大嘅夜晚，有人就會話：我見到有個影喺樹上面搖下搖下。但係再望真啲，其實樹上邊乜都冇噶。有啲靈異導賞團仲會帶人喺夜晚入去行，佢哋仲會話：如果你喺樹下邊聽到有人低聲講嘢，就代表有人喺你身邊啊。咁我以前做學生嘅年代，我間學校都係喺 downtown 嘅，咁夜晚咧都會行過 Boston Common 先去到搭車返屋企。你話覺唔覺得好詭異？但係我就鬼就見唔到有一隻啦。但係就有好多 homeless 咧行過嚟問你 Do you have any change？ 其實波士頓仲有好多靈異傳聞，譬如係 USS Constitution 喺 Charlestown Navy Yard， 傳聞話夜晚會見到有舊船長嘅幽靈。等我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喺節目完結之前，我要分享一兩個親身經歷啦。第一個靈異嘅親身經歷咧係發生喺New York Manhattan 某一間酒店。
咁當時嘅我就同朋友即興去 New York 玩啦，咁我哋就求其揾咗一間好近唐人街嘅酒店住咗一晚，都相安無事嘅。咁佢間唔係一間好高級嘅酒店啦，咁所以呢個防盜系統咧都係用一啲防盜鏈啦。咁如是者，我哋第二日要走啦，咁已經執好晒嘢諗住走噶啦。點知當我哋想開門嘅時候，發現條防盜鏈竟然唔夠長。唔夠長嘅意思，即係我開唔到道門啊！即係我同我朋友都嘗試去開個防盜鏈，但係根本就冇可能開到。我哋有諗過會唔會係啲扣棘住咗咧？咁但係當下我真係呆咗，因為個防盜鏈如果唔夠長嘅時候，我哋根本冇可能鎖到噶嘛。但係而家佢竟然唔夠長俾我開門啊！咁當下我同我朋友都你眼望我眼啦，我哋都唔敢講任何嘢。但係當時嘅我，因為聽得呢個恐怖在線多啦，咁唯有就坐喺度對住啲空氣講：對唔住啊，對唔住啊，打攪晒，我哋而家走噶啦。咁隔咗5分鐘嘅時候，我再試下開個防盜鏈啦，竟然係好輕易就已經開到啊！同埋佢嘅長度咧係揼咗落嚟啊，同頭先睇嗰個長度咧係根本好似俾人撬走咗2個扣咁樣。一開到門，我哋就一支箭衝落去 lobby，頭也不回咁樣揸車走人。但一路上，我同我朋友咧都唔敢講任何嘢，係任何嘢都唔敢講，即係個心仲喺度卜卜卜卜跳。究竟頭先發生緊咩事？但係直到隔咗成個星期咧，佢先同我講：喂，其實咧嗰一晚咧，我瞓下嘅時候咧，我突然之間聽到好多人拍我哋道門啊！但係咧，佢就以為係隔離房，所以佢先冇懷疑。但係我自己咧，係當晚係瞓得好好，即係完全聽唔到有任何聲音。咁另一個靈異經歷咧，就發生喺多倫多嘅 Richmond Hill。咁啊，呢次應該係唔知我第3定第4次去多倫多啦。咁加拿大嘅屋咧，就真係好大嘅。咁先講下呢位 uncle 間屋嘅格局先啦。咁佢一入到屋咧，係一個好大嘅大廳啦。咁行入少少咧，佢兩邊都有樓梯嘅。而我同我爹哋住嘅就係其中一邊嘅獨立房，亦都有自己一個洗手間嘅。咁我哋總共咧就住咗3日2夜。咁第一日咧，我就好早就起咗身啦。咁我爹哋咧就喺樓下嘅廚房咧，就同啲 uncle 啊佢哋喺度傾偈啦。咁我自己咧就繼續留喺間房，諗住瞓多陣啦。咁當我瞓到朦朦朧朧嘅時候咧，我依稀聽到洗手間入邊咧好似有人沖緊涼，之後就有啲打開門嘅聲音啦。咁但係當時我唔知點解真係好眼瞓，好眼瞓。即係平時我唔會咁嘅，即係如果我聽到有聲咧，我就會即係起身會望一望咧。但係當刻我係真係好眼瞓，所以咧就冇理會到啦，亦都冇話個身體喐唔到嘅情況嘅，因為冇諗咁多啊嘛。咁翻到嚟美國嘅時候咧，我就問爹哋，我話當日嘅發生咩事啊？咁樣我話咦，點解你嗰日無端端又會無啦啦上嚟沖涼咁樣？我好少見你朝頭早沖涼喎。咁我爹哋就話啦，我冇喎，我一直都喺樓下同阿咩咩 uncle 傾偈喎，傾到咁上下先上嚟叫你出去食嘢啫喎。之後我就吓，唔係喎，我聽到有人喺個廁所入邊沖涼嘅聲音喎，即係仲聽到有人開個浴室嗰啲磁石嗰啲門喎。之後咧，咁我爹哋就即係停咗一停啦，咁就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本身間房係咩人住啊？我話唔知喎，我都唔係好熟喎，唔係好熟呢個 uncle 喎。本身間房其實係阿咩咩 uncle 嘅爸爸媽媽住嘅，咁但係咧佢哋兩老咧早幾年就已經過咗身嘅啦。咁我嗰刻我就即係我唔想再提啦。咁但係咧我就心諗會唔會係因為我冇見過佢爹哋媽咪，所以佢哋就好好奇邊個瞓咗佢哋間房咧咁樣。咁最後一個故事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唔知大家信唔信前世今生啦？咁話說喺我仔仔出世之前啊，其實應該係有我仔仔之前啦，我係有夢到一個小朋友行過嚟同我講佢叫咩咩咩，咁係一個男仔嘅英文名嚟嘅。咁到我有咗我嘅小朋友之後咧，咁我就幫小朋友改咗呢個英文名啦。咁然後咧，喺我記憶入邊啦，即係2020年嘅時候咧，咁我就有隻貓貓，咁啊叫查查。咁
咁佢過咗身啦。咁但係喺佢送去火化之前咧，我哋就喺佢身上邊咧好多地方啦，特別係腳嘅位置咧，就畫咗一啲記號啦。咁我仲喺佢彌留之際咧，就喺佢耳邊同佢講，我話有緣嘅話，你一定要翻嚟做我 BB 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就即係睇我小朋友出咗世之後啦，我竟然喺我個仔嘅腳上面咧，見到有一個胎記啦，即係唔止腳嘅，喺腳啊、背脊後邊啊，都見到有胎記。咁另外咧，即係佢一出世嘅手臂同埋肚嘅位置咧，都有一少少胎記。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喺當我哋送阿查查去火化之前咧，我哋真係喺佢身上面咧畫咗好多一啲少少嘅記認咁樣啦。即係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前世今生啦。咁反正我就已經當咗佢係我哋隻貓貓咁，今次翻嚟咧係做我嘅小天使。希望大家聽完今集就唔好太驚啦。咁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有啲資訊內容嘅節目啦，就記得 follow 我同埋小李飛刀。我哋下次又可以講下其他美國嘅歷史故事，仲有全美國最靈異嘅城市之一 Savannah。大家亦都可以喺 Instagram DM 我或者留言俾我啦，分享一下你親身聽過嘅真鬼故。Happy Halloween！如果大家有任何意見，不妨喺我哋小李飛刀嘅 Facebook page、Instagram、YouTube channel 留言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自家製作，subscribe、like and share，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上架嘅集數噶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